Hello Fancy Ruby， 唔知道你哋有冇試過自己明明皮膚嘅狀態唔係好差，但啲人成日都誤會你比原本實際嘅年齡成熟。無論瞓幾多、搽幾多嘢，啲人都成日話你個樣好攰。其實呢啲好多時都係天生面部輪廓嘢嘅禍，特別你係眼窩過深，有呢個泡泡嘅下垂眼，又或者係淚溝呢一啲嘅輪廓咧，都會令到你個樣望落去變得成熟。我哋今日咧就用化妝嘅小技巧，用一個自然嘅妝感去到改善以上嘅問題。感謝今日 model 無私嘅奉獻佢嘅素顏俾我哋。今日 model 嘅痛點咧係眼簾嘅脂肪比較澎湃，除咗令到隻眼望落去好浮腫之外咧，仲會壓到個眼尾會有一個好下垂嘅坑，同時間咧有一個比較深嘅眼窩，咁所以咧嗰個高低差咧會令到嗰個眼簾咧更加浮腫嘅。加上皮摺有少少高低唔平衡啦，會有啲壓眼嘅問題嘅。應該係因為眼簾比較重啦，咁所以咧 model 每一次開眼咧都會用條眉嘅力嘅，令到每一次開眼嘅時候咧高低眉嘅情況都會變得相對嚴重。另外咧 model 有輕微嘅黑眼圈，仲有中度嘅淚溝。化妝之前咧就要收咗條眉先，用螺旋刷梳翻上啲眉毛嘅方向，因為左邊條眉戚眉嘅時候會拉高好多，咁所以咧呢一邊嘅眉上線咧就要撳低啲。眉尾嗰度有啲毛咧都係相對長啲嘅，咁望落去咧成個眉形會耷咗嘅，咁就會冇咁精神。咁所以眉尾下邊啲毛咧我就會將佢剪短少少。另外一邊條眉咧主要就係收眉下線，令到成條眉可以升翻高啲。條眉咁樣咧左右望落去會容易啲平衡嘅。如果咧你都有好嚴重嘅高低眉，完全唔收眉，齋靠畫咧係好難做到平衡㗎，除非你畫到條眉好粗。就用爽膚水抹乾淨塊面，因為泡泡眼咁，所以咧眼簾近眼睫毛嗰度咧好多時啲肉會紮住咗嘅，一定要撩翻開佢，用爽膚水咧清乾淨嗰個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罅有油脂咧，成個眼妝就會好容易溶㗎啦。跟住咧就可以搽一層補水嘅面霜，同時間厚敷潤唇膏。因為 model 本身皮膚唔錯，冇特別乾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再用油去到做鎖水啦。咁如果你嘅皮膚係好乾，完全會嘔啲油出嚟嘅話咧，就記得搽翻少少重身啲嘅產品去到做鎖水啦。個妝前面霜喺塊面度敷咗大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會用一個濕咗水嘅粉撲，將塊面多餘吸唔晒嘅面霜咧抹走佢，順手令到個撲有少少 cream 喺入邊，咁樣陣間嗰個粉底咧就會滋潤啲同埋容易啲推開嘅。跟住咧我就用一個中等控油度、淺佢本身膚色1度嘅粉底咧，搽咗喺兩邊面頰同埋額頭嘅位置。點解會揀淺1度膚色呢？就係因為 model 面嘅皮膚比較薄，咁所以咧入邊有好多血管嘅顏色透咗出嚟，就導致到咧塊面比起個身望落去好似深色咗咁樣。所以為咗追翻個深嘅顏色咧，我就用佢本身膚色淺色1度嘅顏色做塊面高光嘅位置。用掃鋪平喺塊面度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個 pop 咧將個粉底壓實喺個皮膚度。下巴嘅嘴角位咧有2個暗沉嘅孔，就要用偏紫色嘅調色霜提亮佢。位置要精準，放完落去之後咧就可以攞個 pop 壓實佢。跟住下巴咧就可以好似啱啱咁樣上翻一個淺色1度嘅粉底。跟住我就轉咗個細啲嘅遮瑕掃咧，將個粉底好薄上埋喺成個鼻啦同埋眉毛嘅位置，即係將個淺色粉底主要平均咁鋪喺塊面中間嘅位，但係要避開黑眼圈同埋淚溝嘅位置，因為等間我哋要用調色嘅遮瑕膏去到遮。塊面最邊近髮鬢同埋個腮嘅位置咧，我就係將個粉底好薄咁樣帶過，留翻少少佢本身嗰個膚色喺度，咁就可以有一個好自然嘅陰影啦。跟住咧就抹乾淨支掃，我哋而家用偏橙色嘅遮瑕膏，好薄好薄咁樣將佢鋪喺黑眼圈最深色嗰個位，剩翻少少咧就可以慢慢向後行漸變。等個遮瑕膏咧俾個皮膚融合一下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個撲喺個面度輕輕力壓實個遮瑕膏，輕力得㗎啦。如果你係咁壓佢嘅話，你會過度地帶走啲遮瑕膏，然後你個黑眼圈又會出翻嚟㗎啦。而家咧個黑眼圈嘅顏色咧就會完全遮晒，得翻2條淚溝嘅陰影。呢個淚溝嘅陰影咧，佢都有少少偏紫紫地。
咁所以咧，我就用淺色過去膚色2度偏粉嘅顏色咧，去到提亮佢個淚溝，拎翻支淚溝掃出嚟，打斜精準地咪落個淚溝度，一定要精準。咁所以如果你攞好大支掃嘅話咧，你係好難精準，你個位一唔啱咧，個淚溝就提亮唔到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同一支掃，用最淺色咧，順手提亮埋個鼻翼側邊嗰2個陰影，令到咧嗰個蘋果肌望落去可以提升翻嘅。但係如果你個鼻翼側邊嗰2嚿唔係陰影，即係2條紋嘅話咧，化妝係遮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唔好再抌遮瑕膏落去，嗰2條紋上邊咧，越少產品越好。然後 model 鼻梁嗰個位咧，有個紫紫地嘅血管孔，我都用偏橙色去到遮咗佢。然後抹乾淨支掃換色，用最淺色嗰一格遮瑕膏放喺個眼窩深色咗嗰條坑度，提亮嗰條坑咧就同提亮淚溝嘅原理係完全一樣嘅。提亮翻個眼窩之後咧，隻眼望落去係會冇咁攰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塊面膏狀嘅粉底同遮瑕咧就已經完成啦。我而家喺個面度好薄咁樣噴一層定妝噴霧，令到個底妝咧冇咁容易走位。噴完定妝噴霧，記得等個噴霧完全乾晒先至好做下一步嘅動作。乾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做粉狀嘅暗影啦。因為 model 個鼻頭咧有少少歪咗嘅，咁所以咧我主要將個顏色就係咪喺佢右邊鼻窿上面嗰個位，令到個鼻望落去咧可以拉翻直。咁另外一邊咧就唔使咁深色噶啦。跟住咧就用最深色兜一兜個鼻底，成個鼻梁咧 model 個鼻型係唔需要加陰影嘅，因為佢個鼻梁已經好高啦。如果再加嘅話咧，就會好假㗎啦。跟住咧就做塊面頰側邊嘅 shading 啦，因為 model 塊面有少少歪歪地，咁所以咧我主要就係做佢突咗出嚟嗰一邊。另外一邊咧就係做耳仔前面嗰個位，即係總括你塊面邊一個位唔平衡突咗出嚟咧，就做邊個位；冇突出嚟嗰個位咧，就唔好 hide 到啦。然後為咗立體翻 model 個唇型咧，個嘴唇嘅上下我都做咗少少陰影落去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成塊面上少少碎粉。跟住我揀咗隻暗少少嘅眼面眼影，上係咧佢個眼簾最泡泡最腫嗰個位置。上眼影之前咧，一定要攞個 pop 拖走眼簾嗰個摺，因為嗰個位咧係冇上碎粉嘅，咁所以咧佢摺咗條嘢出嚟咧係正常嘅，一定要拖走佢。上喺佢嗰個眼簾眼窩下邊拋出嚟肉肉嗰個位度，用暗啲嘅顏色咧就係希望可以個眼簾望落去視覺上冇咁拋。喺呢個位咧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揩到個眼窩。個眼窩嗰個坑係要做提亮嘅，拋出嚟嗰個位咧係要做陰影。跟住咧就可以夾眼睫毛同埋搽少少睫毛液，因為咧嗰個眼簾嚿肉咧係壓落嚟㗎，咁所以咧夾完眼睫毛之後咧，盡量唔好開眼，因為你一開眼嗰嚿肉咧就會將個眼睫毛壓翻落去，令到個眼睫毛唔翹㗎啦。然後 model 本身已經紋咗內眼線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再畫內眼線啦。但係咧我就將佢個眼尾最下垂嗰個位嘅眼線咧畫得粗啲，越下垂咧就越需要畫得粗。今次 model 咧我係畫咗3mm 咁粗嘅。用眼線筆畫完之後咧，趁個筆未乾，個眼尾可以用眼線掃輕輕向出邊拉，咁你就會有一個好自然嘅延長眼尾㗎啦。跟住就可以黐一個好自然嘅硬框眼睫毛。呢一款眼睫毛咧，佢唔係好翹，咁所以咧我係夾翹咗之後先至黐落去。佢呢一邊隻眼咧係壓咗眼，即係開眼嘅時候咧，嗰個眼皮係壓住個眼睫毛根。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有硬嘅眼睫毛咧，撐翻起個眼簾，佢望落去先會精神嘅。記住黐落去嗰陣時咧，個眼尾嗰一橛係黐得離開佢個眼睫毛根高2mm度嘅。
跟住咧就可以用黑色眼線液補一補眼頭嘅眼線。其實黐完個眼睫毛之後咧，你已經發現成隻眼望落去係精神咗好多啦，個雙眼皮摺係撐得深咗啦，然後咧個眼睫毛根又反翻出嚟，跟住個眼尾因為離開咗個眼睫毛去到黐，咁所以個眼尾望落去咧都會冇咁耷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眼睫毛咧係呢一個眼型嘅重點中嘅重點。跟住咧，我望翻成個眼型，我覺得眼尾嗰度嗰個眼睫毛咧可以再重少少。咁所以我就再黐多咗幾條喺個眼尾度。如果你覺得好麻煩嘅話咧，可以唔需要嘅。完成咗個眼睫毛之後咧，我就再用啡色嘅眼線輕輕延長咗個尾。記得延長嘅時候咧，唔好畫咗喺佢下垂嗰條坑度，要喺條坑嘅上邊。跟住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個淺色啲嘅遮瑕膏咧提亮嗰條坑都得嘅。跟住我就用淡淡地嘅胭脂咧，去到做下眼影嘅位置，成個下眼影嘅區域咧油晒佢，然後就用個下眼線嘅扁掃咧，攞深啲啲嘅顏色加深個眼尾，個眼尾嗰條界咧好幼就得噶啦。如果咧你畫到嗰個下字嘅位好粗嘅話咧，佢成隻眼又會對翻落嚟噶啦。跟住咧就可以用一個超級自然嘅淺色眼面顏色咧，去到提亮臥蠶嘅高光。我用眼面唔用閃咧，係因為佢會自然啲日常啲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要去 party 的話咧，你就可以用翻閃嘅臥蠶。然後咧就可以搽少少下眼睫毛。跟住我用咗一個深啡色嘅眼影咧，再將眼尾下垂嗰個位提高少少。呢個係因為我強迫症啫，如果你冇嘅話，可以唔理我呢個步驟嘅。跟住另外一隻眼咧係完全一樣嘅方法，不過咧你留意呢一隻眼，佢嗰個雙眼皮摺咧係窄啲嘅，咁所以咧呢一邊隻眼係要黐高少少個雙眼皮，等佢個眼型咧可以平衡啲嘅。如果咧你係再進階有呢一個時間限程壓字嘅話咧，就可以其實兩邊個眼尾雙眼皮咧都可以剔高啲，等成隻眼望落去冇咁下垂嘅。不過你一定覺得好煩㗎啦，好煩嘅話唔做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跟住下眼影嘅位置兩邊都係完全一樣，跟住咧就可以上少少呢個瓦面嘅膨脹式胭脂，去到提亮個蘋果肌。千祈唔好用閃嘅胭脂，因為你一用咗閃嘅胭脂，佢條淚溝就會立體翻出嚟㗎啦。跟住咧我就上咗個好自然嘅光影喺個鼻頭同埋下巴嘅位置。額頭咧我冇上嘅，因為佢清眉嘅時候咧個額頭係會有一啲凹凸，如果你再上咗閃嘅光影咧，嗰啲凹凸會立體咗嘅。跟住就可以畫眉啦，用灰啡色咧將眉底線呢一個升高咗上去嘅位置咧撳翻低佢。條眉因為高低嘅情況咧比較嚴重，再加上咧嗰個眉骨咧都會有啲唔平衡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要用化妝咧令到成條眉完全地平衡咧係做唔到嘅。我做唔到，可能其他人做到，sorry。咁點樣令到條眉望落去咧冇咁明顯地唔平衡咧？就係條眉個邊越鬆，嗰個唔平衡咧就會越冇咁明顯噶啦。所以咧我係用咗個鬆鬆地嘅下眼影掃去幫佢畫眉嘅邊嘅，跟住低咗落去嗰邊嘅顏色咧就係加喺眉上線。條眉咧有毛有色嘅地方咧，千祈唔好再加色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好黑好假噶啦。跟住因為我有強迫症，所以我畫咗少少毛流感喺佢一啲完全冇毛嘅位置，因為佢本身啲毛好粗好黑，所以咧我想佢條眉咧可以淺色啲溫柔啲。但係咧啲毛咁黑嘅情況之下咧，我一嘢就用一個好淺色嘅眉 gel 咧，佢成條眉望落去會灰咗嘅。咁所以咧我先用深色嘅眉 gel 打咗一次底，然後咧先至再用淺色啲嘅眉 gel 喺個面度再做一個調色，咁佢就可以咧成條眉淺色得嚟咧，自然唔會灰噶啦。跟住就可以印走個嘴唇嘅潤唇膏，用遮瑕膏輕輕收乾淨個唇線。因為 model 個嘴有少少唔平衡，咁所以咧我用唇筆咧將佢大概描翻相對平衡啲，同埋將個上唇咧拉高少少，令到個嘴嘅輪廓可以立體啲。你覺得好深嘅話咧，就咁搽唇膏就 OK 噶啦。用完眼面嘅唇膏做個立體感之後咧，個面我就會用少少靚嘅 gloss 狀去到做嘴唇嘅中間，令個嘴咧立體得嚟，嗰啲唇紋又會冇咁明顯。最尾咧望一望個妝有啲咩要調整啦，然後咧我就用遮瑕粉將塊面咧仲有一啲凹凸嘅位置咧調整翻，望落去平滑啲。但係因為每個人戚嗰個情況都唔一樣，咁所以咧我就快去。好，就係咁整埋頭翻嚟，呢一個自然
貴婦減齡嘅妝就完成啦。再次感謝 model 為我哋犧牲冇淚嘅冇美肌嘅極高清素顏。如果大家都好感謝 model 嘅話咧，可以俾個 like 呢一條片。另外咧，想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化妝唔係魔術，佢係唔可以物理性令到啲摺咗嘅紋攤翻平，凹咗落去嘅坑凸翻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唔同光源嘅情況之下咧，嗰個凹凸嘅變化，化妝係改變唔到嘅。仲有咧，可能你哋會覺得哇，個妝咁鬼麻煩，溫鬼學咩？好似冇乜點化妝，但係又靚咗好多嘅妝咧，難度係最高㗎。喺冇濾鏡、冇 AI、冇美肌嘅情況之下咧，冇一件產品係可以冇腦地搽落去，然後你所有瑕疵冇晒，連我哋嗰隻遮瑕膏都唔得㗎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唔會俾太多有美肌、有 AI、有濾鏡嘅片咧，對於化妝產生啲咩誤會。我知道大家都有聰明雪亮嘅眼睛看世界。如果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，俾個一字我哋，同埋 follow 我哋呢個頻道。我哋下個禮拜4見，拜拜。唔好走住！我哋而家除咗1對1嘅個人化妝班之外咧，仲增設咗小組嘅個人化妝班啊！耶！小組嘅個人化妝班啱啲咩人咧？就係啱一啲預算比較低，又或者咧本身自己化妝嘅知識真係好貧乏，驚上一堂嘅1對1個人化妝班咧未必夠，但係上2堂咧又有啲貴嘅同學。如果你哋係以上嘅情況咧，就可以先考慮上我哋嘅小組個人化妝班。鞏固一下自己對於化妝嘅最基礎知識，又或者咧你本身都唔知道我哋啲導師係咪真係教得好嘅，係咪啱你嘅，一嚟就要俾咁貴嘅1對1個人化妝班咧，有啲猶豫的話咧，都可以先考慮參加我哋嘅小組班嘅。我哋呢個小組班嘅流程咧，就係我哋嘅化妝老師會捉一個同學出嚟做咗一個嘅示範，然後咧就會各自去到練習啦。喺你哋練習緊嘅時候咧，化妝嘅主教同埋副教咧都會過嚟你哋嘅身邊，逐個睇一睇咧，你哋有啲乜嘢係需要做，有啲乜嘢係唔需要做，同埋個別地解答一下大家嘅問題嘅。同時咧都調整翻大家對呢一個小組班嘅期望，佢咧係絕對做唔到好似1對1或者1對2咁樣咧，有個導師喺你隔離逐個動作、逐個步驟去到捉你邊個位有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本身有預算嘅話咧，1對1或者1對2嘅個人化妝班個效率一定係最高、最短時間學到最多嘢嘅。詳情咧可以上我哋呢一個網址或者 WhatsApp 我哋都 OK 嘅。拜拜。